扶贫致富在2011年4月至7月举行了一系列有关贫穷问题的研讨会， RTV 就这个议题制作了一共8集的专辑，并请来来自各界界别的嘉宾就这个问题进行深入讨论。有兴趣的朋友请留意 RTV 的网上更新。好，欢迎大家又来到新一个礼拜的 Cultural Club 文化所，我是所长 Abby。 我是 Sherlock 吴乐文，你好啊。我一个礼拜没见，整个礼拜没见啊。大家怎样呢？我今天带了一个很特别的嘉宾，还有如果大家有留意我们的节目的话，其实今集都挺特别的，我们一个文化所变成一个文化区的。是的，我们有史以来第一个的终于请的嘉宾。是的，终于请到一位女性的代表上来代表文化你讲些言。是的，为什么要找她来呢？因为我们今天是讲香港的文学，我自己觉得呢，即谈香港的文学呢，就怎么都要找她上来跟我们谈一下。哪位呢？邓小华你好。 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是我们三个女人希望成为一个虚，啊，大家不要以为讲文学很闷，啊，我们这个虚一定不会闷亲大家的。一讲文学很多人都觉得好即是那种曲高和寡，我很久没有讲过这个字了。即刻上曬腦，你昨晚一定係有睇好多《詩經》啊嗰啲嘢嘅。唔係，我去翻以前寫稿嗰啲位咧，我寫啲詩曲歌我寡咧，啊。你唔係人講嘅，你一講。係啦，唔係人講嘅，講咩事？好，我哋今日請你上嚟咧，其實就想講下香港嘅文學嘅情況。即係一講開文學，大家就有啲灰。所以想要跟你傾一傾呢個問題。我通常我哋都會回應咧，即係如果佢講起文學覺得灰嘅話，佢就留喺以前嘅世代，即係你都比較歐咗，可以歐了。有啲新嘅嘢帶俾我哋。係啊，因為即係你其實即係大家都而家周圍講緊，即係華文界咧，其實都有個叫做即係文藝復興嘅情況。咁而家即係香港文學咧嗰邊亦都係好把炮嘅。即係如果你上豆瓣唔係豆瓣，我講近啲講 Facebook 嚇 ，Facebook 咧，香港文學 group 咧其實有成4000多人嘅，而且係。即係佢一開 group 已經有2000多人，係啦。譬如話香港文學雜誌自花嘅 fans 啦、followers 啦，咁佢有5000多人嘅，係咯。即係所以其實佢5000多人 OK 啦，係咪啊？曾志豪都未夠5000多人啫，係咪？即係呢個數 OK 啦，係咪？即係都算係一個，即係我哋並唔係話以前嗰種哎呀灰咗，即係其實嗰個灰咧已經係一個昔日嘅事情嚟㗎。冇錯，我就係代表一般嘅市民講。喂，咪住，我哋唔好講咁深入住，先講講小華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咧？係啊，傾下近況。係啦，傾下近況。即係最近就係啱啱編咗本書啦，係就呢、這個即係一般的黑嘢一樣黎明。廣告。咁咧呢個就係香港22年的六四詩選啦，咁就係啱啱編好，即係6月趕及喺即係六四之前出版咁樣。咁裏邊有成130首詩，有64個詩人，都係即係香港或者行經香港嘅詩人咁樣，都係關於六四呢件事同六四有關嘅詩嚟嘅。咁啊編得都幾爆頭嘅，係咯。咁所以就即係終於就編咗出嚟咯。咁好犀利喎！係由1989年至2011年期間嘅130首詩作。其實唔係全集嚟嘅。因為如果是全集的話，本書應該咁厚嘅。OK， 咁因為嗰陣時候，即係喺89年嘅時候，好多人都寫詩嘅，即係有好多原本唔係寫開詩嘅人啦。當你有啲嘢咧，佢表達唔到嘅時候咧，係啦，佢就想寫詩啦。咁然後寫出嚟嗰樣嘢，佢又唔知點樣。去分類，即又不是評論啦，又不是散文啊，咁樣詩啦，咁樣。其實呢個就係，即我哋同文學好近嗰樣嘢，就係當我哋有啲嘢唔知道點樣表達，即想用一種未必係所有人都認同嘅方法嚟表達嘅時候，我哋就會叫嗰啲嘢做文學咯，就會叫嗰啲嘢做創作咯。所以就即係我哋就揀過嚟嘅，所以都揀得比較辛苦，咁就所以就有130首咁樣咯。我好中意你呢個對文學嘅一個 interpretation， 即係個詮釋㗎。係啊，而家其實咧你如果覺得文學好近嘅，其實會覺得點解咧？就譬如微博係好容易就好近似嘅，即係140字咁樣，你冇理你真係寫埋啲嚇，寫埋啲轉折詞都用曬嘅，咁所以一定要 cut 咗啲轉折詞㗎啦嚇，同埋一定要爆。即詩句都是噶嘛，你寫得不好的句子咧，我哋就話啲唔好嘅句子 cut 曬佢，但詩要精煉。咁係啦，咁微博其實都係啲咁樣嘢咯。即而且你會即刻 test 到你嗰句嘢咁有冇效，有冇人有冇人傳你啊，有冇人因為你而有反應啊咁樣。譬如嗰啲係好即場嘅反應。哎呀，你咁講咧，即大家如果上微博咧，要人哋去
關注你多啲咧，就學下點樣寫詩啦。點都要學少少生雞嘅，影啲靚啲嘅相咩？係啊，當然都要啦。相不能夠再表達你嘅心意啊嘛，你明唔明啊？深奧啲，嗰個人有層次感多啲咯。唔係即係相咧，因為相其實好難 share 好多張嘅，因為你大佬一個法國餐。法國餐 A 同法國餐 B 其實張相都係一上咁上下靚嘅啫，我估計。咁但係句子唔係，即係句子嘅嘢就係有時寫出嚟就覺得哇呢個人好勁啊！即係唔會你見到法國餐 A 好靚，你唔會覺得哇影相嗰個人好勁。但係如果句子寫得好靚咧，你就會覺得哇呢個人哇我要好有啲仰慕嘅眼光望佢咁啊！即係呢個嗰種呃 fans 嘅能力咧，文字係強啲嘅大佬。係你做呢本書嘅時候咧，你點樣收集嗰啲詩啊？或者咁多年嚟？其實就要睇你即係首先就係八九年嗰陣咧，就有都有啲詩選出咗嘅，有啲詩刊會收錄咗啲嘢嘅。咁、然後另外一批咧就係、你可能咁多年嚟對一啲選集啦，即係睇一啲選集啦，跟住另外就係、某幾個作家嘅重點嘅佢嘅作品啦。咁或者有啲係直接係 direct to 嗰啲詩人嘅，就啊你有冇寫六四嘅詩啊？你俾我哋啦咁樣，係咁樣去即係收集咯。係啊，我就咁睇咧，呢度有列曬咁多個詩人嘅名。其實咧，我覺得啲中學生啊，嗰啲即係讀緊書嗰啲，應該要攞嚟睇咯，即係好代表到香港嘅一紮作家就喺呢一度咯。係，其實我哋都有學校會唔會嘅咧？係啊，學校如果訂嗰八字係$64嘅。佢哋、okay. 可能好驚噶嘛，而家你咩哇六四啊？唔知啊，因為前年咧，即係有本六四嘅書叫《回家》咧，都入咗中學生好書龍虎榜，即係入選咗。係啊，即係大概入係獲選嘅獲獎嘅書籍嚟嘅。咁、我覺得哦，即係正所謂都六四入得中學噶嘛，入得嘅，入得嘅係嘛？喂，文學老師唔該啦，真係。拿去看看嘛，咁係咯，講完你近況，我知道咧，即係如果我哋要即係睇睇香港，即係你頭啱啱第一個已經話，喂，其實而家嘅香港文學已經好唔同嘅啦，咁不如我哋再講多啲啲關於香港嘅文學情況啦。因為我知道即係如果有留意開香港文學界嘅嘢嘅話咧，就會即係可能都會有好多發現，咦，其實有好多寫可能是文學型或者是有些很多關於文學的事發生緊嘅。其實咧就即係我會覺得咧，即近幾年香港文學係處於一個相當之即係豐盛嘅階段。頭先我講就係話，一嚟咧就係、有啲。老文學人他們即開始比較得閒啊，即因為係冇啊，咁佢正常，譬如啊，你睇下葉輝近幾年寫咁多文，仲退休啊嘛，一退休就出嚟搏殺咁樣，咁跟住退休搏殺，係啊，即刻即因為你成為一個 freelance 咧，係你即再重新喺公共場域裏邊獲取呢、這個知名度嘅一個即好重要嘅一個路線嚟嘅，咁呢一個啦，咁然後就然後另外一方面就是年青人那邊接得很高，接得很快。即譬如老一輩的人都會覺得，哎呀，文學呢啲嘢邊有人關心㗎？哎呀，唔好講俾人知好過，費事俾人笑。咁但係咧，而家新一代的年青人咧，因為佢哋係喺一個即係喺一個唔同的環境裏邊成長。我哋而家回歸之後咧，就已經係會有一啲香港文學作品係進入去呢個教科書嘅，即係進入去正式嘅教學課程。咁然後佢會覺得，咦，有文學好正常啫，點解冇文學？佢哋會問個問題，點解冇？文學，即係譬如香港點解有太空館冇文學館咧？咁樣，即係佢哋會問嘅，佢哋覺得嗰樣嘢合理，即係而唔係純粹即係老一輩就可能從個市場角度睇，你文學有幾多人買啊？冇唔存在嘅咁樣。咁但係咧，你從一個教育嘅角度，從一個多元社會嘅角度，你一定要肯定文學嘅位置。而啲年青人咧，其實就係用啲咁嘅赤子之心去參加文學活動啊，跟住去買文學書啊，即係而家呢一代咁樣年青人多咗好多咯。另外第三就係、是，我覺得 Facebook 真係功不可沒嘅，係、因為佢令到文學界找到自己的社群咯，即係佢會揾到話我係凝聚咗喺，係啦，即係大家可以 jam 嘢嘅，傾偈嘅，哇，約埋一起去邊個活動啦咁樣，咁譬如咁樣，哇，有件事係好多個，我可以消費，我可以回應，我可以創作，我可以買嘢，我可以到場，我可以 follow 我自己中意嘅作家咁樣，咁譬如即係你見到其實以文學個面向都好多喎，即係唔係純係你淨係做。讀者咁樣，我諗真係㗎。你頭先講話 Facebook 咧，真係令到可能一路以嚟嗰5000个人咧，其實都係有喺度，可能有10000几个，但係就匿曬喺屋企。我得閒去行下書局，自己睇完買本書，中意就翻屋企自己睇。咁
我從來冇諗，即係可能我係一個讀者，我從來冇諗過我要啊，你係作者，我好中意你嘅，不過咧我有少 fans 嗰啲咧，即係唔會追車噶嘛，你明唔明？而家有 Facebook 嘅話咧，就會有個聚腳點。咁就大家好似有啲嘢咁樣做下就開心啲。頭先仲話嗰度有即係文學館嘅有一個需要喺度啦。其實咧，我每一次咧諗起文學館咧，我就即係唔知啊 ，officialize 唔到嗰件事係點啊？即係你好容易諗歷史博物館係點樣？你諗譬如文學節嘅圖書館其實都有搞，其實都 OK 嘅，唔錯，即係好好資料性好豐富。即係你理想之中嘅文學館，你覺得係可以搞成點樣？其實理想之中文學館其實我哋講即係諗過有好多面向。首先第一就係佢係要一個即係香港文學之家咁樣，即係譬如喂你唔再喺書局裏邊流離浪蕩嘅一朵小浮萍，係你可以浮一浮下咧就浮咗去呢個文學。館裏邊，跟住然後你就會揾到你個社群嘅喺文學館裏邊，即係文係俾文學人聚腳嘅地方，俾文學人分享嘅地方。而文學人講嘅唔只係出名嘅作家，唔係咁樣，而係話中意文學嘅中學生又係文學人，中意文學嘅退休人士又係文學人。佢哋嚟到呢度咧，就會揾到一啲佢有興趣同埋係即係屬於佢嘅資訊啊，同埋一啲活動啊咁樣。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是、即係你如果見到。傳統的文學展覽就通常展覽手稿啦，係啦，即係所以我哋啲作家實啲字唔靚咧，而家好熬底，即係遲啲俾人剪出作手稿嘅話，好大鑊啊！我哋而家盡量將啲手稿毀滅咗佢，係啦，係啦，費事俾人將來有個口實啊嘛，係咪？啲敵人攞嚟攻擊我噶嘛？咁但係咧就唔單止係剪出呢啲嘢，譬如話有冇諗過筆咧？墨咧，你用啲 keyboard 咧、mouse 咧，即係我哋最近有冇睇過九龍皇帝個展覽？咁佢見到哇，原來啲掃又可以展覽，啊覺得佢嗰只唔知乜嘢墨咧又可以展覽，佢著啲衫又可以展覽。其實關於即係作家其實都有咁樣嘅意思咯，就係你要睇到曬個周邊嘅所有嘢，有創作過程，係啦，又睇到曬佢創作過程嘅物質條件，你 exactly 見到嗰嚿嘢，咁跟住咧你就對嗰個世界了解就多好多。即係如果我同你齋講啊，九龍皇帝就佢周圍去香港遊遊咯，咁一句説話講完係冇意思，但你見到啲墨咧，連啲中學生都哇啲墨好勁抽啊咁樣咯。咁所以咧，文學館係應該要展出啲咁嘅物質條件嘅嘢。第三就一定要靚咯，即係好似我哋，即係好似我哋女仔咁，一定要靚，即係我好靚。即係始終起碼都要靚過靚過靚過中圖書館嗰啲，係啦。即係中圖書館佢其實佢其實都有心機嘅，唔係啊，真係唔靚。唔係大家好明白香港政府嘅跌翻嘢幫佢唔到，因為有時係個 taste 問題，即係佢哋其實有誠意。譬如話佢哋展出資料嘅時候好詳實，嗰啲嘢都係重要嘅資料。咁但係咧就喂雜實添，啲字體設計可唔可以好啲？即係可唔可以唔好咁大，即係一撇字千幾字，但係用手寫睇好難睇啊，大佬。咁另外就係、是、譬如話你展覽嘅時候係咪有即設計可唔可以好啲咧？即係譬如有冇辦法可以令到人哋即係投入到你嘅世界，而唔係淨係食你啲資料咧？咁然後仲有一樣嘢我真係幾嬲嘅，就係咁佢哋有啲作家嘅影像咁樣造像咁樣，咁畫嗰啲方法全部都係一種我哋叫做即係點啊寫實主義嘅畫法，跟住即係咁就會造成咩效果咧？就係、是、如果你啲輪廓好多咧，咁就畫出嚟咧就好靚嘅，係啦。咁但係咧，如果好似大家靚女咧，即係我哋呢啲啦嚇，咁即係化到塊面好滑咁樣，即係冇乜塊面又細又滑咧，畫出嚟就好醜樣啊！即係好似俾人虐待好多年嘅小媳婦咁啊！咁所以咧就係、是、會導致到嗰啲人咧就即係啲作家顯得好蒼老啊！明明係其實都仲幾有型嘅啊，啲煙嘅係啊，就但係都好蒼老咯。即係呢啲就係品味問題，即係唔係誠意問題，係品味問題咯。咁所以就中央圖書館喺呢方面，我諗佢哋即係佢哋又會話啊，其實我哋都主要係即係俾書大家借嘅啫，即係啲作家畫得靚唔靚冇所謂嘅。我有個經驗咧，即係未必係直接賴落去關中央圖書館或者咩事，但係咧有一啲佢可能本身唔係話咁敏感嘅對文學或者對藝術唔係咁敏感嘅人咧，係啦，唔係咁敏感嘅人，你叫佢做一個文學或者文字上面嘅一啲嘅表達嘅時候，佢哋嘅腦係冇嘢嘅，佢話嚇字咪就係、是。
知，即係好似我以前喺電視台做過一系列嘅張愛玲一個特輯咁樣。其實一講話要做一個文學小説家咧，已經嚇走㗎啦，嚇字嚟嘅啫喎，書啫喎，你點樣 visualize 俾人哋睇啊？好悶㗎喎，即係已經 ban 曬㗎啦。即係你究竟點樣可以將嗰個字化成一啲嘅視覺效果，令到 draw 到人哋 attention？ 呢一個咧並非一般人可以做到。佢其實要睇個，因為個社會冇準備，即係譬如好簡單就係、是、咁你講講張冇準備，係啊，唔係講起張愛玲，咁你咁多改編過張愛玲嘅電影係咪先？即係咁你揾啲發哥嘅舊影像出嚟係咪先？已經 OK。跟住或者你有啲道具啊咁樣，或者張愛玲其實有好多遺物嘅，你知唔知？佢即係宋以朗咧，即係收埋咗佢一啲筆記簿，上面寫管他娘咁，哇！老師奶奶講粗口啊，咁即刻都充滿咗聖光咁樣。老師奶奶講粗口咁樣，有啲散紙包嗰啲嘢。係啊，咁啊即刻你見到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哇！呢啲就係靚嘢啊咁樣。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其實始終都係可能係媒體冇信心啊，係覺得人哋覺得悶，係因為佢哋自己，即係佢自己其實佢自己可能即係唔係咁識或者唔係咁有興趣啊，即係。呢個係香港媒體的問題。係啊，但其實內裏我知道媒體有媒體的一個報導的層面，但是呢其實內裏香港文學的運即做了很多事情，譬如文學節，我跟你傾偈，即係大家傾偈的時候，原來是一個超乎意想的一種生氣勃勃的景象，可唔可以講講？其實文學節咧，即文學節其實香港圖書館其實都教得挺好，即近幾年的策展是很好，不過就佢哋點樣講咧，即好好的 program， 但有時候你會覺得。爭啲爭咩咧？就爭硬件，即係所以你話點解要話文學館就係你好猛啊！即係譬如我哋嗰時度咗個workshop 咁樣，譬如你一路俾人聽完講一下啲舊書咁樣，跟住就應該要自己試下做張藏書票咁樣，即係整下做一啲嘢去。其實好 in 嘅，而家所有 workshop 都係咁做。你做完一啲嘢拎翻屋企，你如果去參觀展覽之後，都會有啲託印嘅環節，等你有張紙攞翻屋企，因為有參與先係屬於你啊嘛。咁然後，但係咧。中央圖書館那些咁嘅好鬼 grand 嘅講座咧，就啲凳就阻住你，好厚咁樣，啲人要行幾廿尺先行到落嚟，跟住即係掃咗啲嘢，跟住翻上去咁樣，哇個時間好耐咁樣，咁你就會見到就啊有咩問題咧？就係嗰啲係一個佢設計係一個單向嘅設計，佢係 expect 啲人聽嘅啫，聽清楚啲嗱有塊板俾你抄嘢，你冇諗住你出嚟嘅，冇諗住你起身嘅，冇預你喐嘅喎，咁。但係呢一樣嘢就係咁係個硬件限制咗嗰、那個即活動嘅形式咯。咁你啲人坐下就知道，係咁樣噶嘛。聽唱會都冇諗住你起身㗎啦。係啊，所以就係呢樣嘢就要個即係但係我哋就係、是、咁演唱會，大佬紅館做生意又話啫。咁大佬你即係你做文化嘢就要即係點啊？諗住文化就係死糊糊坐喺度㗎嘛。所以咪咁樣搞咪死咯，就係俾呢啲人搞死。咁你講下你哋搞嗰個文學節，即係近排有個文學節就係文學。文學營咁就好新氣勃勃啦，係咪？哦，咁我哋其實係其實個文學營咧就唔係我搞嘅，應該係即係行藝家族基金咧就揾咗自花去搞。咁我就因為係即係有參與自花，咁所以就即係有入去咁樣，即係跟咗個營咁樣。咁我自己嘅感覺就係好感動啊，感動得好犀利。點解感動咧？就係、是、你都知道，即係個文學營咁樣啦。咁通常我同你住埋咁樣，即係要同啲細路仔住下，係細路仔住埋咁樣。我未必中意你咁啊！我同埋我寫嘢，我個人好孤。僻過你，俾我瞓覺，同埋我要自己匿埋寫嘢。你做乜捉我出去就玩活動？你做乜捉我同你再一齊瞓啊？咁樣咁，其實我哋好擔心呢啲嘢。咁但係咧 ，turn out 入到嚟嘅同學仔咧，佢一方面就好中意文學啦，好中意創作啦，好中意寫嘢啦。另外一方面就係、是、其實個環境佢哋好投入，即係聽即係譬如聽北島演講啊，聽林文道演講啊，咁佢哋都好投入咯。跟住我哋車佢出去睇啲動物啦，因為我哋係個營係講自然嘅。咁出去嘅時候亦都係即係睇到哇野豬啊咁樣，即係好激動咁樣啦。咁然後咧夜即係已經。又看野豬又聽講座，咁應該即係我心諗，我哋自己都諗啦，你都仲唔諗？咁十二點忽然間彈起話，我哋要去自己搞個詩會咁啊，喺啲草地度搞咁啊，跟住咬到成腳都掹爛咁啊！唉、哎，你不如都翻去啦咁啊，即係要我哋勸佢翻，係真係好驚訝。跟住搞完詩會嗰時候，我見到兩點幾勸啲少女散檔，跟住四點咧就有個彩光行。咁就話即其實亦唔係睇日出嘅，睇日出都有啲奇觀性。我哋就瞓喺度感受個天慢慢光啦，咁樣
好浪漫停噶咯！成件事咧，我不能夠想象呢個係發生喺香港。有人去啊！喺啲咁嘅時候都仲有人去，你話係咪真係驚訝先？我心諗冇人去噶啦呢件事。我懷疑幾十年前嘅人借咗啲年輕人上身啦，上身啦，真係好奇怪。所以即係唔怪得你話係好感動啊！係其實就係、是、你會睇到就係、是、其實一班人似啲啊，即係台灣似台灣似香港。所以其實係有呢啲人，即係佢自己心裏邊中意文學嘅人就係咁，佢好中意嗰樣嘢，但周圍俾佢即係俾佢分發出嚟個感覺，你哋俾多個地方俾佢哋去咁樣做啦。可能以前冇啦，以前即係我讀書嗰個年代，喂，我真係好中意寫詩嘅，但我都係死埋屋企人寫啦。係啊，我都係啊，被以為係怪人。咁但係你入到去發覺，原來唔係個個都怪人，而且仲相當有型添。哈，咁啊，我哋寫文學好有型噶，咁啊即刻個自信好強啊！我哋有個即係營裏邊發現咗一個少年詩人咁，好即係我哋好欣賞佢。佢原來咧中四嘅時候。即係俾個老師 bully 佢，就話男人老狗，你寫咩詩啊？哇！好慘，好慘！跟住我哋而家即係但係你諗下，文學老師咁話佢，你叫個老師翻去睇下當代江今幾啲都全部係男人嚟嘅寫詩。係啊，跟住然後入到嚟咧，我哋當佢寶咁樣啦，即係咁佢，你可以想象到佢見到嗰樣嘢係爭好遠。咁然後佢又發覺喺嗰度，佢唔單止分享創作，大家會讚佢。然後有好多人咧，同佢政見都一樣嘅，就話點解草嘢唔俾坐，草地梗係要坐啦，等我政府行開咁樣，即係會係咁樣。我咪就係嗰啲咯，記唔記得？就係一種咁樣嘅草地梗係要坐啦。跟住哇，真係做咩要怪啊？雞同仔伯伯啊，點解要拆菜園村啊？全部啲人嗰啲政見都好接近喎。咁我哋其實嗰個互相壯膽啊，對嗰啲年輕人。成長的時候的信心會增加很多。你這樣說呢，我覺得我們的文化館、文學館真的很有希望。真的喔，你因為你那班可能現在是中學生，你會長大嘛，你保持見這一班人的時候，他那個心越來越，即當他們有能力的、有 power 的時候，理了那些人。四個字，理直氣壯。最重要就是我喜歡文學，怎樣？我是男人，我是男人了。是啊，吹牙。一定要有呢度氣，咁先可以沖散呢個咁嘅嚇擺咁主社會。好勁！我哋呢個虛過，我哋今日，但係咧時間差唔多，我哋今日咧帶阿小華好辛苦咧，孭咗好多本書俾我哋介紹，即係講文學，梗係要介紹一下睇咩書噶啦。咁不如你幫我哋介紹一下啦。嗱，咁咧就除咗我頭先一再推薦嘅一般黑夜，一般的黑夜一樣黎明呢個香港六四詩選啦嚇。咁另外就即係有啲係自己隨身睇緊嘅。咁呢本咧就係曹疏影啦，即係一位即係內地嚟香港嘅女詩人啦。咁就叫做係廖偉棠詩人廖偉棠嘅即係妻子咁樣。咁佢就而家喺香港做緊嘢啊，即係我哋啲即係專才輸入。有才輸入，但唔係啦，係其實佢都係我真係講到你呃咗我，以為係其實唔係咯，假嘅係啦，即係優才嗰啲全部都要賺好多錢先嘅，寫詩可以叫寫書可以為優才入嚟，係唔得。但係咁又出咗一本叫《風格散文集》，咁裏邊咧就係講一啲食啊、食物啊、旅遊啊咁樣，其實好好 stylish 嘅，即係好生活時尚嘅嘢。咁但係咧就即係見到即係呢啲叫靚文字 ，OK， 即係起碼要到呢個 level 就叫靚文字啦。咁啊睇下啦，咁另外呢本就係喺香港出版嘅內地散文集，咁呢本咧就係即係好香港嘅一本詩集，叫《離溝譜》啊！即係當然大家你中意讀《離溝譜》都得嘅，好好，我中意你個名，係啊！即係點解要推介佢？大家都知道就係好難發出去嘅呢本書，係因為即係好似好多譬如中學一定唔敢入噶啦。咁但係咧就呢本嘢其實好 local 嘅，咁佢係一位香港嘅本土詩人啦，叫蔡燕培，咁佢都七十幾歲噶啦，即係老人家嚟嘅。咁就近年就係讀瘋狂咁出詩集。好 powerful， 即係退咗休，跟住老嘅時候，反而詩情大發咁樣。咁離溝譜咁，大家聽到個名字都會笑啦，即係因為好似即係覺得係粗口啊，好玩啊咁樣。咁其實蔡爺都係真係好好玩嘅。咁但係咧，佢最勁嗰樣嘢，點解佢係詩人咧？佢唔係一般嘅網民，即係唔係淨係高登巴打咁講粗口啦。咁就係其實佢講完呢啲粗口咧，其實佢背後咧係有底層意思。譬如離溝譜呢首詩係寫咩咧？離溝譜係寫佢阿媽過身嘅，係啊。咁即係。溝咧，即係班溝咧，其實係一種情料嚟嘅。咁兩隻分開嘅時候寫低嘅嘢就會寫低嘅嘢咧就會叫做譜啊。咁所以其實好雅嘅個名字可以。咁而呢本書咧，你見到佢黑色咁啦，其實佢入邊有好多都係即係好多都係同死亡有關嘅詩，咁就全部都係大好笑咁寫出嚟。係啊，好笑嘅，即係譬如佢死亡其實就即係同嗰啲死咗嘅友人講嘢，跟住話。告訴我下期三村七開乜咁樣，好好
好笑。咁但係好慘，你諗下。邊個先可以話到俾你知咧？我就係、是、你死咗個朋友咯。咁啊，其實嗰件事係即係悲喜交集咁啦，所以成本書係好好睇嘅。即係咁，然後亦都好輕啦，即係重得嚟好輕。咁亦都有好多即係好多香港嘅俗語。即係你見到除香港咧，即係除咗啲網民玩啲粗口同埋玩俗語玩得勁咧，其實真係蔡元培都係一個玩得勁嘅人。咁會攞啲俗語嚟講笑咁樣，好好睇嘅。蔡元培好。大家記住啊！如果有興趣嘅嗱，暫時咧，我諗時間咧，只能可以介紹到兩本啫。但我哋咧下一集咧，下個禮拜咧，阿小華仲會喺度嘅，繼續介紹啲又好玩啦，又輕得嚟，又有含量啦，又有內涵嘅書俾大家見識嘅。咁咧，我哋下個禮拜會繼續講香港嘅文學。記住留意，拜拜。向你誠意推薦 I Read。I Read 係咩嚟？iRead 是一个公共出版服务。公共出版服务主要服务非政府组织、公民社会组织、网民等等，将他们的书籍、刊物和 blog 等等发成电子书，令到读者可以随时随地利用 iPad、iPhone 或者其他手提电子装置观看电子书内容。这个就是 iRead。